大家好啊！我牛哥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多朋友咧都唔知我鋪頭喺邊度咧。我依家就同大家講我鋪頭點行咯。如果你坐2號線、7號線、8號線咧，你直接到 B1 出口，一出嚟咧，你睇到康樂大廈，記住啊，康樂大廈。咁上咗2樓，我哋鋪頭個 number 係2425。咁如果你坐1號線咧，你就係 A1 出口，行咗3分鐘左右，又係睇到康樂大廈，咁樣直接就可以揾到我哋咯。咁我今期咧有個禮物係送俾大家咯。咁如果只有你到我店打卡買嘢，送個小禮物俾大家咯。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個頻道咯。咁我哋去時不時去更新啲新產品俾大家咯。咁多謝大家咯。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Susan姐啊。今次條片咧個片頭咧，我都係講翻呢隻我哋一直賣開嘅邊 Mix 平板。我哋呢隻銷量好好噶，而且好受到大家歡迎噶。即係嗰個運行咧，同埋嗰個出嗰個濾字咧，都係嗰個屏幕咧係高清，同埋運行都好快嘅。咁呢3隻尺寸係邊3隻啊？因為我哋有啲新朋友唔知我哋呢啲平板嘅內存係幾多，我今日就重新講多一次咯。咁有個8.7寸嘅8.7寸咧，呢一個咧嗰個系統係8克嘅，然後係用緊安卓系統15嘅。咁我嗰個電池咧就係6000毫安嘅。咁我哋呢個 link 咧係4+12，即係10可以加到16個運行，好快噶，即係個運行係好流暢嘅，即係4+16嗰個運行，然後嗰個內存係128咁樣嘅內存。嗱，咁呢啲 app 咧，我哋相信大家都係好熟噶啦，乜都係有嘅，呢啲 app 啊，全部都係可以下載落嚟嘅，有好多噶啦。我哋再睇翻呢個12寸嘅，11.4寸，呢個係11.4寸嘅。咁咧呢個嘅電池咧就係8000毫安，電池8000毫安。咁個安卓系統都係15嘅，嗰個芯片都係8克嘅。咁嗰個電池就8000毫安咯。咁我哋呢個就係8+16嘅運行，然後嗰個內存係256。呢個內存就低啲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工廠咧又出咗一隻，以前係定製，即係做訂單嘅。咁而家又出咗一隻係嗰個內存比呢隻細啲嘅，即係同樣個尺寸嚟嘅，都係咁大嘅11.4寸，佢有多一個內存係8+128嘅。咁其他嘅係一模一樣噶啦，係咪？咁就係嗰個內存細啲，我哋有呢一個內存嘅。如果有啲朋友話我淨係睇戲啊，我唔需要啲內存咁大啦，普通嗰啲啦，咁嗰個屏咧都係高清屏啊，係咪？咁呢隻價錢咧，我哋做得平啲噶，價錢做到大家嘅優惠價錢係1150，就係有兩個尺寸嘅，有2個內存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呢隻11.4寸嗰個8+128嗰個內存咧，我哋就賣開係1280噶。嗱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再講翻呢個13.3寸呢個磨砂屏嘅平板，佢呢個係3合1噶，又可以做筆記本，又可以做一個平板，你咁樣攝落嚟就係咁樣噶啦，都好輕便噶。其實都唔係大噶，係咪？佢咧就有個。佢咧就係有個特點比較好啲嘅，即係個磨砂屏嘅，即係對小朋友啊，對我哋自己都好啦，即係睇累咗咧都唔會話傷眼咯。嗱，你睇翻個節目先，佢就係磨砂屏嘅。我咁樣攝落，咁樣撳咗佢咧，就見唔到前面有嘢噶啦，係咪？呢度就唔會反光咯，呢個高清屏嘅就會咯。嗱。高清屏你就會睇到前面嗰啲嘢，呢個就唔會，係咪？咁咧呢個嘅參數咧，即係個係12000毫安嘅，然後咧嗰個
嗰個運行咧就係6+128，呢個係6+128，都係行緊安卓15嘅系統，最新嘅15嘅，然後嗰個芯片都係白黑嘅，咁同埋都有送埋呢一支筆，都係原廠標配嘅。你咁樣攝落去咧，呢個就係攝落去咧，呢個就係一個筆記本，呢度都係通電嘅。只要你呢個平板有電，呢一塊就係有電噶啦，係咪？呢個鍵盤就係有電噶啦。都係咁樣，呢個就係方便啲咯，而且可以俾小朋友畫畫啊！呢一支筆啊，睇下畫畫嗰邊就係呢一個位置，因為我落去點就快啲，咁樣就會慢啲。咁當然啦，其他嗰啲 app 啊，我哋都係一樣可以有下載落嚟，呢啲新部都係一樣噶啦，有埋以前嗰啲 app 咧，話睇唔到嘅咧，你如果需要更新嘅咧，可以攞部機嚟，我哋幫你重新更新，因為有啲 app 睇下已經睇唔到噶啦，所以需要啲新嘅嗰啲 app 嚟噶，都更新咗好多嗰啲 app 啊，有中意睇球嗰啲朋友咧，我哋都會有噶啦，動漫啊呢啲全部都有噶。咁咧，我哋呢新部機咧，我哋而家有個活動。我哋呢新部機就睇下呢個，我哋而家呢新部機咧有做緊呢個活動，我哋咧呢新部機都會免費同大家裝一個一機一碼嘅 APP 嗰個軟件俾大家睇嘅。由而家開始我哋就有呢個活動，但係我哋呢個活動唔係好耐嘅咋，如果中意嘅朋友咧就嗱聲過嚟噶啦。咁如果唔得閒咧，你可以你話唔過嚟，我想問下嗰個參數係幾多，你可以微信我，然後我發啲資料俾你睇下都得噶。咁我哋就全部講翻啲價錢先啦。由8.7寸呢一隻就係768，咁呢個咧11.4寸嘅有兩個內存，8+128嘅咧，8+128嘅呢個我哋就賣開1150，咁8+256嘅呢一個咧，我哋就1280，而家呢個價錢。咁呢個13.3寸咧，我哋就賣緊係1580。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就可以過嚟睇睇啦，睇下個機係點樣嘅。當然啦，有啲朋友係買過噶啦，佢就知道呢個機係點樣嘅質素噶啦，係咪？同埋咧，我哋呢3隻機全部都可以插電話卡打電話嘅，即係三台機都係 OK 噶。同埋我哋呢個保養嘅時間係1年，我哋呢個機係保養時間1年時間噶啦，係咪？咁我有微信啊，你如果有咩問題可以微信問我又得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大家見到我前面呢一個機，我都係講翻一次，呢個係我哋本店嘅鎮店之寶，我哋呢個機嘅聲真係靚嘅。佢係不見不散嘅品牌嚟嘅，咁前面我呢兩隻咧有冇見到啊？大家新款嚟噶，都係不見不散嘅品牌嚟噶。我哋之前有啲朋友買開我哋呢一隻咧，呢隻都賣得好好嘅，嗰個活動期就差唔多要到噶啦。呢個月嘅10月底啊，我哋而家係賣緊480蚊噶，呢個真係好靚噶，都係一樣可以兩個 pair 埋一個噶。TWS 嘅，咁呢個我哋就唔多講噶啦，咁我哋就講翻我前面呢一隻嗱 P3 不見不散呢個牌子，有呢隻新款嚟噶，俾大家睇下瞄下嗱，前面呢一排咧就係按鍵啦，講當然啦，呢個就係開機啦、大細聲啦、暫停啦、節目模式啦，係咪？佢側邊咧有呢個氛圍燈噶，佢如果你有低音炮嗰陣時咧，佢呢個會震動噶，佢呢度會喐噶。嗱，咁後邊咧呢個就係插卡同埋充電嘅功能噶啦。嗱，呢個咧就適合攞出街啊，去露營啊，或者有啲朋友話嫌佢大，呢個細隻咧揸喺手度好舒服噶，又細隻唔會話大噶，呢個就好方便。咁我試下啲聲俾大家聽下係點樣噶啊。
哋暫停。我啱先咧俾大家試聽嗰個聲咧係兩個 pair 埋一齊噶，當然佢都係一個係得噶，佢係兩個一齊噶，即係 TWS 個聲真係靚噶。如果你左右邊咁樣擺一個嘅話，係左右聲到嚟噶。呢個係我哋新出嗰個款式嚟噶，咁我即刻就攞出嚟拍俾大家睇下噶啦。咁呢個嘅係佢嘅包裝嚟嘅，都好靚下噶。嗱。佢呢兩個係可以 pair 一對咧，一個又得噶，而且呢個時間咧，你如果充一次電咧，充電嗰陣時咧係2到3個鐘就 OK 啦，可以充滿電噶啦。咁充滿電咧可以播8到10個鐘，係個時間係好耐噶，呢個真係抵噶。我哋咧今期嘅活動價錢，我哋本身呢個係賣去300蚊噶，咁我肯定要俾我哋朋友們係最優惠嘅價錢，係咪？呢個係228，大家發我又發，係咪？228，如果中意嘅朋友就可以過嚟鋪頭試試啊，試下啲聲咯。佢本身係有3個色噶，嗱，黑色同埋一個呢個係淺綠色啦，同埋一個橙色。佢呢個橙色就唔靚啦，所以我哋就冇翻貨，我淨係嚟咗2隻色嘅咋。嗰隻橙色真係唔靚嘅，又唔襟邋遢，真係唔好睇。我就係嚟咗2個色嘅咋，呢2個色我哋而家賣緊係活動價錢228，中意嘅朋友就到店試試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跟住再講下一個產品。大家好啊！有冇見到我前面呢幾隻耳機啊？我哋賣得好好噶，比較熱賣啲嘅款式，頭戴式嘅耳機。咁咧，我首先就同大家講呢一隻，好熟面口咧，係咪？呢一個就係 S2 頭嗰隻耳機嚟噶，呢個好輕便噶，你就算戴喺頸呢度位置都唔覺得話重啦，好似冇帶嘢咁樣噶。咁你戴喺頭度咧，都係好舒服噶。佢嗰個降噪好靚下噶，我咁樣吸住咧，我根本係聽唔到出邊啲聲噶啦。如果你播歌嘅話，更加係聽唔到噶啦。咁呢個我哋就試唔到聲，咁我就同大家講一講佢個功能，因為之前都有講過啦，但係我哋啲新朋友唔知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開光開機嗰件，呢個就係暗降噪嗰個光點嚟噶。咁呢邊嘅功能咧就係上下可以大細聲，咁樣掃一下，掃左掃右就係下一首，你咁樣點一下就係暫停。呢個係皮質嚟噶，好靚噶，好舒服噶。嗱，我哋睇埋佢個包裝先啊。嗱，呢個係佢個包裝嚟嘅，佢入邊有個旅行包噶，旅行包係可以咁樣隨時帶出街咯，入邊有條數據線啊，係咪？咁呢個我就唔拆出嚟嘅，因為呢個大家都好熟噶啦，我就唔多講噶啦，即係喺呢度帶一帶我哋比較好賣嘅，俾啲新朋友知道。我哋呢一個咧就係 B 字頭嘅 B 字頭嘅呢個品牌嘅，係咪好靚啊？好特別嘅，佢呢個係可以轉180度。唔可以轉360度，你唔小心你就轉過去，但係大力啊，佢就喐唔到噶啦。所以你轉嗰陣時小心啲啦。一樣帶上去俾大家睇下，係咪？咪帶反咗啊？咁樣，呢個都帶得好舒服噶。當然呢個嘅降噪咧，梗係冇有呢隻靚啦，但係都。嗰個高音咧就好清晰噶，呢個高音就好清晰噶。呢個我哋都有4隻色，我哋有4隻顏色，嗱，黑色、白色同埋紅色、藍色。我哋最緊要做緊呢4隻比較主色啲噶。我哋呢隻咧，我哋之前有個朋友一攞幾個，嗱，藍色都好特別噶。俾啲大家睇下個按鍵嗰個位置，呢個開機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好熟面口噶啦，係咪？真係靚個質感，係咪好熟啊？呢隻啊，嗰個小果大耳機，
佢呢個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唔知佢咁樣拎出嚟就係開機噶啦。佢呢個拎出嚟就係開機啦。咁你咁樣擺落去咧，就係熄機噶啦，就唔使去話我去邊度按佢個按鍵啊，或者開機啊、關機咁樣噶，唔使噶。你一拎出嚟咧，就係開機啦。咁你就去揾嗰個藍牙型號咧，呢個就可以睇俾大家睇。哦，呢個供數就真係靚喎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完全聽唔到出邊講嘢。咁呢兩個按鍵咧，呢個就係大細聲啦，呢個係大細聲啦，呢個可以撳暫停咯，係咪？呢個其實好，呢度可以伸縮咯，呢度。呢個我哋嘅新片咧係嗰個最頂配嗰個瑞昱，台灣瑞昱嗰個新片嚟嘅，好靚下噶。第二代而家呢個係呢個小果嘅第二代嗰個耳機嚟嘅。咁我哋呢啲都係試唔到聲，我就喺度順便同大家講一講嘅咋。咁呢個就有兩個色，呢個就兩隻顏色，一個黑色啦，一個白色啦，咁樣啦。我哋呢個咧租寶俾大家就係488，我哋而家呢個活動價錢488。咁咧呢一隻我哋就做緊係180蚊，入邊都有旅行袋噶。咁呢個耳機咧，我哋而家咧今期最低價、最驚喜價活動價錢348，我啲全部都有第888，大家一齊888，係咪？咁呢個就348，呢個咧就係180，呢個就488。咁我前邊呢度咧有冇見到我拎住呢隻細耳機啊？都係 S2 頭嘅，呢個我前面都有講過啦。呢隻我之前都買咗幾好噶，呢隻銷量都好好噶，都係入耳式降噪噶，揸住喺手度好舒服噶。我哋呢隻係賣緊88蚊。嗱，呢個佢包裝嚟噶，黑色、白色兩個色。咁咧，我哋呢一隻咧就兩隻顏色，係咪？呢個我哋賣緊88蚊噶，呢個聲都好靚下噶。佢呢出邊呢啲殼咧係金屬嚟噶，唔係嗰啲膠喎，唔係膠殼喎，金屬殼嚟噶，好有質感噶。中意嘅朋友到店試試啊！跟住落嚟往前睇，我哋呢一隻係咪暴力風扇嘅機？暴力風扇可以吹塵啊，又可以攞嚟咁樣你中風扇咁樣吹又得噶。嗱，呢度按落去，佢呢度咧可以加速到100，可以加速到100咧，你直咁樣撳上去。呢度吸嘢噶，呢啲係吸住噶。你如果唔要咁大咧，你就降低啲速度可以自己調整噶呢個，可以自己調整噶呢個降低速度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係有配埋呢啲配件俾你噶。呢個吸塵嘅話就係裝喺呢邊個頭落去，裝落去，然後嗰啲邋遢嘢就裝埋呢個盒入邊，有好多個口噶。嗱，有7、8個口可以裝噶。嗱，同埋呢度可以掃噶，係咪？呢啲口可以全部收納喺埋一齊嘅，收納喺埋一齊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個真係好用噶，如果你去出去玩啦，有啲地上嗰啲塵咧，你唔使掃啦，你就咁樣直接攞呢個落嚟吹，咁樣吹走佢噶啦。呢個盒我俾大家睇下，嗰個係咩型號？係呢一個嚟噶，係咪？呢個嚟噶，有咁多個配件，呢度都有噶啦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做緊呢個活動價錢係120蚊俾到大家呢個活動價錢。嗱，咁好啦，今期我哋啲產品就暫時介紹呢幾隻款式。咁我哋下一期有新品嘅話，我就再話俾大家知啊，再出一條片。咁就到呢一度啦，拜拜。